我哋繼續講覺醒啦，好歡迎我哋嘅好朋友 Cindy join 咗我哋啦。咁咧上個禮拜咧，我同 Michelle 傾偈咧，我哋話啊，我拖延症係咪好勁咧？有啲嘢想做，一路都未做喎。咁坊間有好多講拖延症呢個話題嘅嘢啦。Michelle 一句答我，冇拖延症呢件事，冇拖延症呢件事，呢三個字唔存在咁樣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下點樣為你嚟講係冇拖延症呢件事咧？咁其實拖延症對我嚟講就係點解你會拖延做一件事咧？即係其實嗰件事你唔係好想去做啦，或者你冇乜熱情去做啦，甚至嗰樣嘢係你唔需要去做，嗰樣嘢冇發生嘅時候咧，其實嗰樣嘢係你唔需要做。因為事實上你回顧翻生命啊，覺得有啲嘢係應該一定要做嘅，然後你發現你真係冇做到喎當時，其實而家依然活得好好的。雖然冇做嗰樣嘢唔需要做嘅。然後另一個角度去睇咧，就係點解我哋會拖延咧？就好明顯嗰樣嘢其實我哋嘅熱情未到啊，你根本未去想做嗰件事，咁咪自然冇發生嗰樣嘢，咁咪 it's okay，直到嗰樣嘢嗰個臨界點，去到你個熱情嘅臨界點，你真係要做，非做不可啦，自然嗰樣嘢就即刻會發生。所以翻返去你嗰個啱啱再前少少講個 meaning making 嗰樣嘢，就係你揾到嗰樣嘢嘅 meaning， 點解要做嗰樣嘢嘅時候，嗰樣嘢係叮一聲自然即刻發生。你唔需要再去自己揾一個時間嚟去做嗰樣嘢，我哋仲要去成日都 spare 一個時間去做某一個特定嘅事件，就係我哋仲未覺得嗰樣嘢係對我哋嚟講係好自然、好熱情去做嗰件事，所以我哋先至要譬如修行 let's say 就係打坐，我哋每日咧要攞一個鐘出嚟去打坐，咁呢樣嘢好似我仲要好努力故意去做嘅時候咧，就等於我哋仲未將嗰樣嘢變成係我哋嘅 nature， 我哋好自然嘅狀態，咁都係冇所謂嘅。所以記得嗰樣嘢冇發生咧，就係其實係唔需要發生。咁就係嗰樣嘢，因為你有講過啊嘛。如果嗰樣嘢需要發生嘅時候，佢必然會發生；唔需要發生就讓佢唔發生啦。同時就係你講嘅，佢要發生嘅時候喺幾時發生、點樣發生，係嗰個係自然嘅。咁有冇人啲話咁得啦，我咩都唔使做，我躺平就得啦。或者就俾個藉口自己，有啲嘢該做又唔做咧，即係會唔會係一個藉口去咁我就讓佢發生，咁我就唔使打坐咯。其實呢樣每日都係掙扎嘅嘢啊，會唔會係一個懶惰嘅藉口啊？我意思係唔會，完，所以我係會打坐嘅。所以咧，調翻轉，其實因為咧兩個都係個邊劍嚟嘅，即係兩個極端嘅說法都係唔一樣，唔啱。咁所以即係你話我哋係要好努力去做，我哋唔需要，我哋其實輕鬆不費力去做所有嘅嘢。同時你話躺平乜都唔做咧，其實呢個亦都係可能只係可能啫，係會成為我哋懶惰嘅藉口。你啱啱提到，咁但係亦都係要翻翻我哋起心動念啦。究竟我哋基於恐懼定係愛去出發去做一樣嘢？我哋去躺平，究竟我係基於恐懼我做呢樣嘢會唔會成功咧？都係唔成功，我都索性唔好做啦。呢個係基於恐懼出發而躺平咧，就呢個其實絕對不是一個自然嘅狀態。而自然嘅狀態就係我冇去擔心任何嘢，我冇去驚任何嘢，而就係喺度躺平，咁係 OK 嘅。咁相反地去做一啲嘢，都係你話，譬如我唔知你想拖延啲乜你講。譬如我哋好想做一樣嘢，而我哋係基於驚如果我做咗呢樣嘢，人哋會點睇我咧？如果我哋又係基於恐懼，呢樣嘢亦都其實唔係最自然嘅狀態咯。咁所以翻去嗰個自然呢兩粒字度咧，就係我哋要睇下究竟嗰樣嘢係我哋基於愛。其實愛呢粒字又係好 tricky 嘅，即係究竟咩係愛咧？又要 define 翻究竟咩係愛？愛就係我諗等同翻係就係自然嘅狀態 ，natural 嘅狀態。因為我哋其實自然就係愛嚟嘅，但係相反地我哋活唔到嗰個愛出嚟，係因為我哋有好多恐懼遮蔽咗。愛係即係奇蹟課程都講話，其實成本課程唔係教我哋咩係愛，因為愛係冇可能教到嘅，因為愛絕對我哋最自然嘅狀態。相反地，我哋 remove 咗，即係移除咗我哋恐懼嘅嘢之後咧，通向愛嘅道路就自然會出現。所以只需要 remove 嗰啲 obstacle， 嗰啲障礙。頭先你講話一開始話你拖延係因為個熱情冇或者未到，咁會唔會就係其實如果我哋從愛出發，同自己好連結，就會更加連結到自己熱情想做嘅事。絕對。咁行呢邊愛呢個出發點咧，就會觸碰到自己熱情，
而去到嗰個點，件事就發生就成就咗。咁而唔係話我拖延啦，唉，即係我都係唔好啦，都係洗碗先去打坐啦，都係唔好啦，都係我覺得要做運動先打坐啦，跟住變成就冇打坐啦。咁就可能係唔會去諗呢件事，就係純粹去連結翻我點解好想做呢件事咧？哦，可能我覺得我收集嘅好重要，內心有個渴求，跟住就冇咗擔心或者恐懼嗰啲嘢，就自然唔出現喺你真係冇咗好多想法中。係啦，咁就會發生咗打坐呢件事，坐咗埋去咁樣。其實好唔容易解釋嘅呢樣嘢，因為其實每一 part，譬如你啱啱提到洗碗，可能我哋即係入邊有唔同嘅恐懼出現啦，或者甚至譬如洗碗係 let's say 我哋嘅責任我覺得好老婆啱啱講嘅，不過你唔使啊，你作為老婆都唔需要洗碗。咁 anyway， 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責任，所以我覺得我要洗碗先定係打坐先啦。咁呢個可能係帶住恐懼而令我哋冇去打坐。咁同時咧，點解我話好 tricky 嘅呢度講呢樣嘢？因為其實結果最終嗰個打坐都可能係帶住恐懼嘅。我哋點解要打坐咧？我 miss 咗一日咁樣。係啦，有啲人可能 miss 咗一日就會自責啊、內疚啊，咁其實都唔需要嘅。記得發生咗嘅嘢係必然要發生，即係你 miss 咗嗰一日係必然要發生。任何喺當下以前嘅嘢，即係過去嘅嘢咧，就算1秒過去或者0.1秒過去嘅，已經係過去咗。唔需要懊悔。任何喺呢個當下嘅將來嘅，就算係0.1秒後嘅嘢，1秒後嘅嘢。係將來嘅，唔需要擔心。所以我哋唔需要擔心任何嘢，亦都唔需要懊悔任何嘢，亦都唔需要回憶過去任何嘅嘢。當然我哋唔係 short 咗冇咗回憶啊！我哋能夠回憶，同時我哋唔需要去回憶。除非同人溝通嘅時候，我就可以攞翻嗰個回憶出嚟。咁否則我哋係唔需要嗰樣嘢。咁所以我哋even 打坐，究竟我哋帶住恐懼、帶住愛去做嗰樣嘢咧？咁呢個亦都 make a difference 咯。